不正常人類以不尋常方式為你講解不可思議嘅生活及奇怪事情。你以為又係一個資訊性靈異節目？錯！打開咗。Take a sip。Take a sip。點啊？哇，好細聲喎，孖人，可以大聲啲喎。喂，如果我咁講嘢，OK 呢個聲，即係呢個聲，呢個可以。好，你可以試下大叫嘅其實。啊！係爆咗，啱啱個聲 OK。喂，aim 翻大佢啫。好啦，你使唔使等我哋開下場先。你使唔使加個備註由呢邊度開始啊？我唔使啊，你自己聽。係我多數都唔剪嘅我都好撚難。嗱，開翻個場先啦。嗱，闊別咗接近9年啦，各位。呢個節目都係應該唔會有人聽嘅，不過純粹做一個生活嘅記錄啫，我哋做一個舊日嘅足跡，係嘛？係，歡迎大家嚟到最新一集啊！呢個枕頭房的日與夜嘅終極復刻版第一集，都係最後一集，亦都係有可能係最後一集，某人嘅咋一集，因為9年之後咧嘅大家咧都改變咗唔少。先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院長 ，A.K.A. 細菌。好啦，跟住我哋身邊咧係有我哋出下聲啊。我係咩啊？醫生，我係醫生，係有冇轉過網名咧？叫做住喺白鴿咯。住喺白鴿，你咪諗住叫幸運輪嘅啱啱？是但冇所謂啊。OK，仲有你病人第幾號我唔記得咗添。冇號數㗎。你病人啊？你病人第幾？你係邊個啊？唔係有2個病人嘅咩？咁咪就孖潤啫嘛，明唔明？你孖潤咩？OK，你孖潤。OK， 即係唔改啦，你要翻孖潤啦。韓堅啊嘛。韓堅 OK，AKA 韓堅，孖潤 AKA 韓堅係咯。咁少咗另一個我哋嘅偉大嘅其中一個主力。咁今日佢就唔到時間啦，冇嚟到啦。不過好似嚟緊都係咪會多一個人㗎？嚟緊遲下先啦。都最後一集啦，係咪先？最後一集都係第一集啊嘛。特別係你問我梗係想長做啦。我冇乜所謂。但係時間就好難走嘅，因為我唔好講呢啲先。我哋已經講翻我哋9年嚟嘅變化，係嘛？但係呢9年咧，我係冇乜點變嘅，係生活質素冇提升，係生活習慣冇乜改變，都係翻工放工。其實我唔知各位點樣啦？我諗大部分人都係翻工放工嘅啫。OK，係咯。你合生聚聚呢啲係咪啦？你就咩啫？你就大改變啲咯。首先喺度恭喜翻孖潤做咗人老豆先啦。多謝你咯。係喺度恭喜翻先啦，因為嗰陣時大家仲係鳩流流嘅，嗰陣時大家都20出頭嘅。係嘛？20出頭嘅。26咯，真係9年前。未夠30啊！未夠30。真係9年前。26定27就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我應該係仲喺紅磡翻工。哇！時間過得真係好撚快，真係好撚快，快到有啲驚。個人越老啲時間過得越快。其實又真係喎，即係咁啊！即係就咁諗翻起，即係我即係做嘢咁多年，啲時間都真係數翻轉頭，真係差唔多咁樣，真係9年咯。真係好撚快，點解快得咁緊要？時間係咁噶啦，時間唔等人啦，冇聽過。今日我哋係冇準備任何奇幻題材或者係靈異題材嘅資料咧，係供給俾大家嘅，所以咧純粹都係鳩噏下嘅啫，大家都係嘛？我突然間諗翻起嗰個唔記得咗添，唔記得咩啊？乜撚嘢啊？唔記得叫咩名添？咩乜撚嘢啊？即係乜嘢啊？唔係我哋而家我哋嗰個係我哋個節目係個 fans page 喺度，但係個 channel 唔見咗，唔係 channel 都仲喺度，但係應該冇經營唔到啦，冇再更新啦。係冇再更新啦。咁我哋咧呢一集咧理論上應該喺個新 channel 入邊出嚟嘅，咁個 channel 名未諗好，諗好先算啦。節目名都未諗到啦，節目名都未諗到，應該唔會再叫枕頭房的日與夜噶啦。咁叫住飛虎雄心先啦，飛虎雄心之機動部隊，好似 OK 喎呢個名咯。會俾人告啊？會俾人告嘅咩？唔知啊。
咁啊係，嗰個變化都好大係嘛？9年係轉咗工啦，轉就係咯，9年之後嘅我哋都係咁上下，冇乜分別。如果仲喺度嘅話，係生活質素冇大變咯，你就可能大變啲，嗱你嘅就可能改變得大。 9年前我哋租咗童真未嘅？ 9年前係都未啊9年前係未未咩？未做，依家25、25好似未9年前即係16年。未。我記得佢差唔多10月，就算係9年前都係差唔多10月先開始做咯。因為我記得即係可能做咗半年時間。咁我記得好似話喺童真度話試過錄節目噶嘛，我哋話想之後噶啦，之後啊，我哋係錄枕頭房錄到咁上下，跟住先喺童真度錄節目噶嘛。咪話喺童真錄節目啫，好似有錄過一有咪兩次打機咯，嘅，打雙截龍啊嘛。好似有一集流星王好似有嚟嘅嗰陣時候，佢都唔出聲啦，屌！好似有一集錄過嘅，佢都冇出聲啦，係咪？哇仲有已經唔記得講咩。我哋有個忠實嘅聽眾咧，就敲碗話呢一集咧，即係我哋即係想我哋復刻翻枕頭房日與夜。咁我哋而家復刻咗啦。嗱，佢話呢個忠實聽眾話，跟住爆咪啊你。我爆爆地嘅其實都。個忠實聽眾就話，如果我哋呢個節目復刻嘅話，佢有機會會上嚟再做翻次節目。我就希望佢唔好鳩縮啦嚇。佢有冇咩 topic 想講咧？我唔知佢啊，我唔撚理佢啦，佢自己搞掂佢啦。都係講翻句啦。咁我哋之前都係，如果係真係想之前大家如果有機會聽過嘅，我哋都係講啲咩啊陰謀啊嗰啲咩陰謀論啊，講下世界獵奇嘢咁樣咯。咁我哋嚟緊個發展其實冇發冇發展㗎，水其實都係冇係啊，即係吹下水啊，咁傾下偈咁樣咯。咪傾下上次球場掛叔撲低嗰啲無謂嘢咯。牆紙啊，係啊，都 OK 嘅，其實係講下呢啲。係咯，講下啲無謂嘢咯。咁啊，其實而家啲新聞係越嚟越鳩啊。係唔知點解可以做多單新聞咯。係咯，係喎，呢個真喎。因為依家啲人太悶啊嘛，你冇即係啲娛樂變到好狹隘啊，變到咁你咪唯有即係擺呢啲好無謂嘅嘢啊，咁又可以笑一餐嘅，咪做到新聞咯。同埋超多標題黨咯，我就想講而家。係，咪你 YouTube 個生態都唔同咗啦。其實我哋做嗰陣時同依家係我唔同晒哋做嗰陣時候係完全冇任何呢啲咁樣嘅即係齋 talk 節目咯，好少。好少嗰陣時未興 podcast 添。係冇，完全冇。自從興個 podcast 之後就多咗齋乜 up 都有啦，即係我就比較少聽香港嗰啲嘢，不過就都聽翻嚟都多嘅，即係無論即係譬如聽外國嗰啲，外國啊最多人聽係嗰啲 cold case 啦，即係嗰啲即係解唔到嘅案啊，或者啲人或者講啲連環殺手啊，呢啲最多人聽啦。咁有啲係搞笑啊，呢個專訪嗰啲咯，通常都係呢幾類多咯。我諗外國就香港就真係冇，香港你哋可能會熟啲。香港咪有 podcast 咯，而家有一個 podcast 咩啊？我哋個 friend 咧近排咪上咗咧，我要做世界啊！師傅嗰啲奇燈，即係師傅係做投資嗰啲 channel 啦，金融投資嗰啲 channel 啊。我哋個 friend 都上咗去啊！我要做世界喎，新嗰集新加坡嗰集啊嘛。喂，唔知係咪最新咧？唔記得啦，應該係啩。暫時應該係最近期咯，應該係。係咯，近期咯。有興趣可以睇翻啊，同埋喺度宣傳下呢個 KUNSG 嘅 channel 先，呢個旅遊生活嘅頻道啊，雖然同我哋係冇關係嘅，不過都係順手宣傳下，係啦。咁大家多多捧場啊，得閒可以打下喺 YouTube 度 search KUNSG，咁啊睇下片啦 ，OK 嘅，係有心嘅，我覺得係咪即係生活嘢咯？係KUNSG 點算啊？點串啦？你話點串啦KAYUINSG。OK。
唔好意思啊。今日冇乜點準備嘅題目，都冇乜需要準備，其實都係大家鳩噏下。唔係你話以前做嗰啲 topic 真係要做下啲 study 嘅。我啱啱已經同隔離，即係我哋而家呢個身處嘅位置隔離嘅屋咧，係有個人喺度嘅。我哋啱啱已經喺個門口度吹咗水，吹咗成粒鐘。不過唔緊要嘅，我哋啱啱講嘅係電影同音樂，不過嗰啲就冇乜需要再喺度講啦，係咪先？引人話病啦，費事俾人屌啦！你講完就算，大家係咪先？即係又講下羅淑佩同講下伊人嗰啲咯，係講完炎上嘅啫。第一集一出即刻炎上。嗱，你講起羅淑佩之前咧，咪嗰個咩桌球咧，桌球咪趕人走嘅，屌你老母啊！真係鳩到冇得再鳩，我覺得好老實講。但不過我哋節目就唔會趕人走嘅，大家隨便聽，只有你哋自己行開嘅啫。就係咁，唔會有 curve 啊！喂，你有冇人係去過啟德睇 show 嘅？其實而家我其實有機會喺佢未開之前去過一次。咁有冇去到咧？最尾去咗睇咩啊？嗰時係咪行地盤啫嘛？多個 show 嚟嘅，起緊嘢啊嘛。我咪就係佢未開之前去睇過一次。未開之前有咩？唔係你未開之前嗰個 stage 好闊噶嘛？唔係佢都佢未開之前我都見過，都已經都已經未係都已經係9成9，即係好似爭少少嘢。跟住佢其實係即係邀請我哋，即係邀請啲人去參觀，跟住話介紹下嗰個啲地盤，或者佢用嗰啲咩新科技或者乜嘢啦。喂，其實有咩新科技咧？我冇啊，其實佢哋講緊啲即係講緊啲點樣去 planning 嗰啲嘢啫。其實最主要同埋係講佢費事講啦，呢度有好多嘢唔講得。唔係你大概啲講得㗎，唔需要太咩，唔使太 specific。冇啊，只不過係講用咗啲咩 system 去行嗰個 planning 嗰啲嘢咁解啫。即係嗱，有冇睇過 show 先入邊？冇啊。OK，冇睇過。志哥冇睇過 show，唔係志哥，所以醫生我要咳啊！韓堅唔係韓堅係你嚟喎，黐線。冇啊，好似真係冇啊。冇睇過 show。冇啊冇。唔係，其實喺香港睇 show 咧，之前又話四大天王落嚟做定乜鳩嘅？冇啦，嗰時劉德係吹水嘅華啫嘛。得劉德華啊？開幕嗰陣時候好似仲佢開幕添人，冇唱歌嘅。好唔知我睇新聞有冇睇過？唔係哦，我真係睇報道，我冇睇過。我冇撳過。佢最出名而家都係俾人桌球趕人走啫。喂，桌球趕人走嗰個係嗰個室內場嗰邊，咁 concert 係喺嗰個草場嗰邊嚟㗎嘛。草場嗰邊。啊，即係嚟緊 Coldplay 有啊嗰啲公務員啲。 friend 話去睇呢個睇 show 咧，有飯錢嘅。啊，誒，講唔講得㗎？好似唔係好划算咯，佢話。不過都最尾都睇咗。因為其實嗰個位都同埋嗰陣時係話咩啊嘛？有啲人係唔知點解可以喺後門入咗去唔使俾錢。係有個阿叔啊嘛，話係咯帶人入係咯，去。點解可以咁黐線嘅？但係漏洞咯？ OK，唔係我都想睇下嗰個 show 嗰度係咩嘅。其實我最多睇得我都係最多去得最多都係 Airside 啫。即係邊度？ Airside 即係地鐵站出嚟嗰度。佢其實同佢仲有好遠路噶嘛？佢去啟德嗰個我唔記得係有兩個站係近嘅，係咁嘅宋皇台同埋唔知邊個站啟德站嘛。因為我嗰時搭車，不過其實搭車都見到都係有一段距離嘅。竟然唔係話好方便，不過佢介紹嗰陣時候就話其實都會有唔少嘅兒童嘅設施咯。我見到佢話聲稱會唔會帶埋個女去玩咧有機會嘅，帶嗰啲先咯。 ？OK，我想問下你係咪趁迪士尼未加價之前已經續咗個套票咧？唔好講啦。但我想嗱，即係我哋聽眾而家都好多人做咗老豆啦。我想問而家做咗老豆之後，你嗰個心境係點咧？即係你都做咗幾個月老豆啦，而家都大半年咯。係咯。你做好幾個月老豆，你個心境有咩變化？有冇一個中年危機出現咗？其實我想知你所指嘅中年危機係咩？中年危機即係好似咩？你所講嘅中年，即係我理解中年危機係脫髮啊、大肚腩。屌唔係嗰啲 physical 嗰啲啊，講緊心理，唔係不嬲中年危機係講緊心理上嗰啲啦。
喂，咁你禿頭啊、脫髮、身體機能下降、扯唔起旗嗰啲，個個都邁向緊呢個步，呢個邁向緊呢個最終點㗎啦，成為一個終極嘅華人男性，就係禿頭、肚腩肥佬同性功能下降啦，是但中一尾㗎啦，點都。咁呢啲物理即係 physically 你physically 會變到咁，其實同埋即係 mentally 都有啲關係嘅。 OK，即係你性無能啊、不舉啊、甩頭髮咧，係好多時都係同埋啲壓力啊嗰啲有關噶嘛。 OK，嗱我唔知啊，肚腩呢個就可以減嘅，不過多數都係減唔到嘅，即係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咧，你有冇肚腩啊？屌你，我同佢有肚腩啊而家。我覺得好多時即係呢人嘅問題係咪？係人嘅問題，呢啲真係基因問題大嘅腸嗰個細菌群嘅問題係嘛？呢啲真係基因問題咯，我覺得我就覺得你搞唔撚掂。不過我而家以前都叫 fit 噶嘛，而家個肚腩肥咗出嚟啊！唔知係咪轉咗工之後咧，坐得多，真係唔知。佢又肥過我哋，即係我哋之前都未做呢個節目之前，可以睇翻之前啲節目啦。佢嗰陣時係瘦噶嘛，依家又增胖翻咯，即係呢個幸福肥咯叫做。佢我咪啱英國翻嚟嗰陣時最瘦。最勁瘦咯！佢同我哋嗰陣時嘅朋友 B 啊，係朋友 B 啊。試下是但 A 定 B 啦。A 嗰兩隻狗屎撚蛋啦，啊嗰兩隻狗屎撚蛋啦。嗰陣時佢翻嚟嗰陣時，瘦到哇，瘦正我頭啊！係啲手腳溜溜咁，但係個頭係圓，好肥噶嘛。哇！你講起我每一次行過嗰間雜貨鋪咧，都記得喺嗰度買嗰罐芬達啫喱汽水俾佢，哦，係啊，係啊，特登攞去機場，啊！依家已經停產啦，冇冇咗咗係呢個啫喱汽水。因為而家有時都會行過嗰頭。係。再咁落去唔多掂。喂，講翻你個中年危機先。唔係，我都想講翻呢個係係真係肥咗喎，係真係肥咗，肥翻都唔係肥咗嘅，肥咗 OK。肥翻咯。你最巔峰嘅時候係200磅啊嘛，我同你泰國嗰陣時，有冇啊？你話195磅上磅嘅嗰陣時，我記得同你，好似有。你話唔知190上195磅嘅。我相信而家差唔多。我嗰陣時我問你，你有冇機會突破200變成200磅肥佬啊？啊，我話唔會啊嘛，我話唔會發生啊嘛。不過我相信係而家有冇咧？你覺得？我估我真係好耐冇上過磅。 OK，因為我哋以前個節目係有出樣嘅，即係防止啲聽眾冇睇過我哋以前啲節目啦，亦都唔會，亦都唔會有人睇過你啲節目，我唔相信使去睇，唔使浪費。亦都唔會有新聽眾嚟聽我呢個節目啦。咁我哋以前嘅節目係出樣嘅，其實嗰陣時都幾大膽啊，都肯出樣。而家就唔好出啦，而家真係見世嘅真個係。撚個肥晒中年危機咁搞唔撚掂嚇。冇嘅，不過係啲人個個都阿女出世嗰陣時候，個個都話：，湊小朋友快減肥啊！聽下好啦。只會越嚟越肥。盡量抽時間做下少少運動咯。而家只可以，你會做咩運動嚟減肥咧我都係屋企做下啲 set 嘅啫，都係。 ？OK，係啊，冇噶啦。或者其實個人重咗磅，我開頭都諗過去跑下步，不過又驚傷膝頭。OK，但係幸運輪就做得都唔熟冇啦，都係咁，佢咁多年都係咁，佢都唔做運動嘅。係咯，我好記得我有一，即係基因問題喎呢個。我就記得好多年前同佢喺佢屋企樓下個公園跑過一次步。我唔記得，唔知你記唔記得？吓？有跑步咩？係啊，跑過一次，好耐啊，好耐，應該應該 What the- 應該10幾年前啊。有。喂，咪10幾年先，前我同你去嗰陣時去卜公打波，嚇，同你去高街打波，高街去打個波啊？係咪高街嚟嗰度？唔記得高街，應該高街喎，好似有公園噶嘛嗰度，係跟住同你喺觀龍樓打波啦。啊，我冇印象同你跑過步。唔係我之後嘅事嚟嘅，應該係畢咗業之後嘅事嚟嘅。 OK，係啊。喂，講起打波，我都好多年冇打過波。最後一次打係咪澳門打？
好似真係喎，牛丸啊，係咯，哇真係喎，不過我就應該係對上一次去旅行，哇真係好耐冇打過波咯，因為嗰次喺個酒店度冇嘢做，有個籃球場係就街頭籃球，係啦，同人哋都係射下 hoot 啫，冇乜嘢。其實咧有時有啲幾羨慕啲人咧，即係組到一 team 人出嚟打波，同埋而家我諗翻識嘅人係仲有人，即係我記得佢有一班人仲會同出去比賽或者出去同人打波嘅，真係夜晚。哇！而家諗翻起咧，有種生活上嘅無奈啊！我覺得以前咧10零歲嘅時候咧，去街場打波咧，有時會見到啲30零歲、40歲嘅人喺度打，跟住咧有時一齊打噶嘛，跟住打下打下咧，都玩得 OK 嘅，都幾 friend 嘅。打下打下咧，逐個唔見咗咯，即係佢唔係真係死撚咗嗰啲啦。即係唔好似阿陳文倫成日講我死撚咗啦，唔係嗰啲，唔係真係香咗。佢係可能因為翻工啦，或者屋企有細路啦，或者係有事啦，慢慢淡出嗰個球壇啊。我都冇辦法㗎啦呢啲嘢。跟住我老豆嗰陣時係都有同我一齊打波咁，佢有時講：唉，冇辦法㗎啦，人大咗，始終都要面對現實，係嘛？咁其實嗰一刻我喺度諗，究竟你點解唔面對現實咧？不過呢個都唔係重點，佢面對咗你唔知啫。個重點係，原來而家嘅我已經變咗佢哋啦，即係彈出咗球壇。係啊，彈出咗球壇啊！即係當年可能同啲嗰陣時可能20零嗰陣時仲有同人打下波啦，而家咧望翻轉頭咧，我變咗面對現實嗰個咯，我唔知嗰班後生仲有冇打緊波。你講打波，我諗佢真係好耐冇踢過波咯，已經。以前喺水庫踢波嘛，聯東村，你哋，哇真係好撚早㗎啦，我都去過一鑊，好撚早，個禮拜日都黐撚線唔使瞓覺嗰班人。我好記得有一次係你老母嗰陣時仲住青衣啊，仆街我記得。未係啊，我記得係住青衣，我係住青衣，係咪啊？係，好似係喎有。我好似係搭到去中環轉97定99啊，99好似99 ，99跟97唔記得咗。 99 98啊嘛上去。跟住上咗去，跟住睇你，跟住我唔知有冇踢，好似有踢一陣咯。我記得有一次係學校唔知早放定乜嘢，跟住就過咗去踢嘅。有一次係好多人嘅嗰次，我記得係咯，好多人，好多人有嗰次。唔踢波嘅都去，我記得嗰次係有一次係我仲要搭錯巴士，我好記得，因為我攞咗學校本唔知乜個嘢，跟住你知唔好講學校名啊！屌你，唔係啊，學校咪即係有啲班嗰本手冊嘅，即係每一班都有一本，我唔記得，突然間唔記得嗰本嘢叫咩名。咩每班都有手冊，人人都有手冊㗎啦。唔係啊，嗰一班有啲班務嗰啲手冊，啲老師寫嘢喺度嗰本咧，即係總之每一日咧就要有人去校務處度攞一本嘢翻去課室度，即係佢哋剔嘢、寫嘢、簽嘢，有咩 remark 寫翻喺度嘅。咁嗰本嘢我攞走咗去咗踢波，跟住之後先醒起我攞咗嗰本嘢，再搭車翻去學校交低本嘢，再去踢波嘅。OK，我仲要係，就係同你咯，我記得啦。係關我事，係咪你啊？有關我事。我問你係咪98定94？跟住你話係，跟住我衝咗上車，跟住我見到點解嗰個價錢唔同，跟住我照嘟，跟住你同我講，跟住我見到你喺沿路架車行駛嘅時候咧，你同我講，即係同我揮手定係同我講咩？係咪發緊夢啊？係冇咩印象好似係發撚你咗夢㗎好似係你嚟嘅。我唔記得我自己有一次咧，同嗰陣時咧電話咧係冇咩噶嘛，三奶咯，即係唔係手提電話講緊。嗰陣時係冇咩 AirDrop 啊嗰啲乜鳩噶嘛。我㗎。嗰陣時我哋係傳一首歌，係08小隊嗰首歌嚟。藍牙咯，用藍牙過歌俾人。我記得嗰陣時係同當佢係冇方向先啦，冇方向唔喺度啦，即係院友 A 定 B 啊，唔撚記得咗啦。
嗰陣時喺架98度咧，佢上咗車，我冇上車啊嘛，因為我唔係搭98。我哋喺嗰個車開行嘅途中喺度過嗰個南華，首歌得翻半首，有些許無聊，我覺得呢件事。我記得嗰陣時佢未上車嗰陣時同我講，照撳啦，撳咗先啦，撳咗先應該得嘅。跟住好似有上咗車見證呢件事喎。跟住屌你老母，首歌得翻半。但係聽到嘅都唔係好記得聽唔聽到啦。總之唔係，我唔知佢我好似，總之係唔完整嘅首嘢。啊我唔記得係真係拆你啦，定係仲有冇留底啊開唔到定乜冇啦，抌啦 out 咗部私人電話。嗰陣時個電話係接機嚟嘅，屌你嗰陣時仲興接機，嗰期係興嗰啲仲要 Panasonic 我記得 Panasonic 啊，仆街係咯，嗰啲 Motorola 啊。啊，嗰時係咪阿周國賢賣廣告嗰部啊？極樂機啊，極樂嗰部嘢咯。啊你講緊水庫，我第一部唔見咗部電話就係水庫俾人撻。咩啊？我第一部唔見咗嘅電話就喺水庫俾人撻咗。點會俾人撻電話？我未試過俾人撻電話。唯一一部 Touchwood 就係俾人喺水庫，唔知啊擺埋即係全部人啲袋擺晒埋一邊，係我部電話唔見咗。我係未見過球場老鼠嘅其實。跟住之後啲人咪話：你擺喺度擺，即係我哋之前擺喺啲涼亭隔離，即係唔係叫涼亭啊？即係你球場隔離有啲遮陰位嗰啲，咪擺喺度。冇留意咁，你踢波嗰陣時俾人晒咗咯。我仲記得以前個電話號碼。我以前最多俾人偷係偷水咯，我覺得。即係咧，你有時買水去打波咧，劈埋咗支水喺一邊之後咧，你發現翻嚟嘅時候唔撚見咗。啊！打波少見喎，因為屌你老母！因為你打到身水身汗，水都冇力咁冚家產。打波應該少俾人偷。打波你會擺個籃球架底啊嘛，你袋你啲隨身物品通常係擺嗰個位啊嘛。又唔會喎，因為啲撚屌咧射波咧，有時有啲撚撲街唔係射我個框度噶嘛，佢係特登掟落人哋啲袋度噶，好撚賤，好撚賤嘅咩人都有噶球場，係好撚賤，我自己都做過。屌你見到成隊人，哇成堆袋喺度喎，梗係扮射籃咁，屌你射埋，等穿大針咁啦，收嘢揼落去，唔係其實佢彈嗰下咧，再坐落去唔爽啊，係。即係好似一個完美拋物線咁坐落去咧，就正啦。係嗰下應棍啊，係好我見到個袋上面有個波印喺度。佢又唔可以屌柒你喎。你大針啊嘛。唔係我大針係佢自己擺嗰度噶嘛。嗱，佢唔可以屌柒，我又可以係咁喺度。係幾正嘅，我覺得 OK 嘅。咁當然你要個演技有翻咁上下先啦。唔係好易瀨嘢噶嘛。有啲人真係波牛嚟噶嘛，見到你咁樣就係咩啊？不過球場見人打交都多嘅，我真係又係都有嘅，我又真係見過 touch，我真係好似未。嗱我未見過劈友啦，咁當然即係成扎人咁樣，有啲嗌霎跟住推下撞下咁都有見過嘅。嗱，我想問，通常第一句咧都係問下人好冇噶啦。係啊，點解要咁樣做咧？我唔知喎，因為喂，你通常鬧得交，通常都係呢句行頭先噶啦。因為講喂，有冇另一句咧？其實好似逢親即一係定點人老母先喎，屌你老母做乜撚啊咁樣，唔係喎，其實你有諗翻喎，其實發生任何事都係屌人老母先喎。即係譬如我哋之前成日講啦，即係譬如啲小巴司機或者咩揸車過線，都係第一句都係問下我人阿媽先。尤其是華人地方係中意屌人老母，即係佢唔係直接去屌嗰個人噶嘛，佢係屌佢哋啲祖宗18代啊，佢啲親屬啊嗰啲咁樣咧，佢覺得咁樣會羞辱啲噶嘛。但係你俾翻可能日本啊、外國歐美嗰啲地方啊，咁佢又未必真係會，佢哋鬧人係直接鬧翻嗰個人噶嘛，佢好少會話即係數翻佢嗰啲祖宗18代啊，屌人老母嗰啲就少啲咯。其實我想問有冇一個即係可能移咗民嘅移英啦，或者移美啦，或者英語係國家嘅一個香港人咧，同當地人有所嗌霎，但係你又唔會突然之間講廣東話噶嘛？你知人哋唔識聽，但又轉唔切喎，又想講屌你老母，會直接講個 fuck your mother 咁樣咧，fuck your mama 咁樣，I fuck your mother 咁樣，會唔會咁樣咧？都或者我覺得佢嗰一刻會講 motherfucker 先咯。咩話？唔
問下 motherfucker 呢句係唔係太咩啊嘛？中性係啲啊 motherfucker 啦， ，motherfucker 呢句係中性啲嘅，係即係好多時唔一定係鬧人唔一定鬧人噶嘛，係咯，即係可能好 friend 咁樣係咯都話人哋 motherfucker 噶嘛。嗱，你已經 CJ 啊嘛，話你嗰句就唔啱啦。I am motherfucker，你有冇指出邊個人嘅老母啊嘛？你話 I am you 啊 motherfucker 就差就唔同喎，係咪？但係你咁樣就轉折咗，又冇咗我屌你老母啊咁樣嗰種冇一個挫敗感。冇直接了當嗰種感覺咯。即係我自己人生入邊講屌你老母應該超過5000次啦，我諗應該都即係屌人或者屌老母咁樣講咗5000次以上啦。咁但係冇傷害性啊嘛，係咪啊？係真係冇乜傷害性，我多數都係用嚟屌環境多啊。點為之屌環境？即係屌環境嘅時，即係屌件事或者屌個環境啦。即係譬如我哋啱啱所講啦，我同阿隔離喺度講，你覺得你嗰隊 band 個主音好聽啲啊，定係某某歌星、某某張姓歌星唱得好聽啲咧？咁佢就話：阿張姓歌星行埋一邊啦咁樣。跟住如果我呢個時候咧，同佢嗌霎嘅時候咧，佢話：屌老母香港樂壇咁樣。嗱咁屌老母香港樂壇咁樣咧。其實係點樣個環境噶嘛？冇指向性，即係係咯冇一個特定人物，純粹係一個語境上嘅一個抒發嚟嘅啫。話時話我哋好似講多個粗口，咪冇所謂嘅。我哋之前個節目冇講粗口噶嘛，唔講得粗口咯嗰陣時係嘛？定還是唔講粗口啊？好似唔講，我都係講粗口，講得嘅都有講噶。但係其實都不過嗰陣時就唔係咁多吹水成分，所以就即係唔會有咁多啲粗口爆出嚟啫。咪點講？其實而家嗰個 podcast 都好多人係想揾冇粗口嘅都好難咯。好坦白講，咁都正常嘅。同埋好多時你聽嘅 podcast，你覺得你冇粗口又好似唔夠地咯，係啊，係咯，唔夠貼地咯，真係唔夠地咯。但係你有啲嘢真係講粗口，你先表達到嗰個情況啊嘛，嗰個壓抑啊，係咯，用粗口先表達到。但係我覺得屌人老母咧，雖然係唔啱，但係如果屌老母呢個嘢用嚟講環境咧，我覺得一流啊！我覺得啊，即係佢發音上咧係好澎湃，唔知點解我覺得好出啊嘛個聲，即係我哋可能係唔知母語定咩啦，即係啲人話潮州人講嘅粗口仲勁添，咁我唔知我唔識潮州話啊嘛，但係屌你老母咁樣4隻字咧係勁嘅，我覺得嚇到人咯，真係嚇到人。即係如果有一隻生物啊，有一隻非洲草原上嘅生物啦，唔係 sorry 冇非洲，即係喺亞洲草原上嘅隻生物咧，嗌出嚟係淨係講屌你老母咧，我都俾佢嚇窒嘅，真係呢個係堅嘅。即係如果有隻獅子或者老虎走埋嚟，哇一聲咧唔夠勁。如果佢走出嚟喺個草叢度撲出嚟，突然之間講屌你老母咁啊，哇真係嚇死！係啊，都嚇死啊！大佬講係真係嚇撚死。即係同嗰陣時上東張西望嗰個人定咩啊？有個人咧係啊，聽住啊！哇，真係嚇撚死！講真，我用個篋嚟咩射開啲，係，即係如果係咁樣，係真係嚇撚死嘅。我唔知大佬啊，冇話有個人喺你，即係你耳邊爭少少距離咁樣無啦嗌喎，梗係嚇撚死啊！大佬啊！但係嗰條友而家唔知點啊？唔知我都好多年噶咯。嗰條友應該16年，唔記得咯。即係嗰個年係水果撚嚟噶嘛，仲係即係榴蓮乜嗰個年代嚟噶嘛。我唔記得啦，真係。嗰個水果撚唔知點咧，死撚咗未咧？唔知。應該唔知。真係唔知喎，水果撚榴蓮乜啊嘛，仲有冇人記得呢個人先？但係咁應該記得嘅。榴蓮乜呢個好撚鳩喎，呢個記得嘅呢條友啊。其實啲鳩新聞真係正嘅，我覺得。有時我覺得仲好睇過啲，不過冇 YouTube 啲短劇啊什麼嗰啲。有陣時候啲新聞係啲人抄翻啲唔知幾年前啲新聞出嚟，呢排又係即係講翻啲新聞啦，即係一係咧就係啲唔知點解可以做到新聞嘅新聞啦，又或者啲人係好中意抄翻可能10年前啦、9年前啦、8年前嗰啲新聞嚟出嚟講，就好似當 new topics 咁講。
呢排係我發生，我即係我見到係個大環境係唔知啦，我見而家多咗好多頻道係講舊，即係好似你所講啦，講舊聞咯。但係佢哋真係深入分析嘅，即係睇嗰啲咩午後檔案啊咩。我而家自己都睇多個 YouTube，我以前冇睇咁多 YouTube，因為可能翻工份工好撚悶咯，即係好撚悶，你先碌下 YouTube 嘅啫。阿幸運揾你都成日睇 Yahoo 新聞啦，有新聞有啲一定要睇㗎，呢啲就唔係佢冇留言功能之後，我已經冇睇嘅其實。咁都要睇下嘅，咁起碼知道嗰日有啲咩事發生過啊嘛。我反而覺得有陣時會抌啲新聞出嚟，因為有時撳到去 Line 咧，佢裏邊都有啲新聞係都幾特別。係。因為有時撈埋啲台灣新聞咧，你啲台灣啲新聞咧又係標題黨嚟噶嘛。台灣最美的是淫啊嘛，係咩新竹加分，竹北加一分，台南加分咁樣嗰啲，冇睇咁多啊，好特別嘅。係，即係唔知係我覺得香港生活特別鳩屎，特別啲新聞特別鳩定係點啊？真係唔知。但而家係多咗好多係搭車啊。或者係關愛座啊，咁都屌一餐，有咩好屌嘅？真係，即係我啲細閪嘢好無聊嘅都可以屌一餐，就可以上新聞嘅啦。係咯，一係上新聞，一係報東張嗰啲人。即係好似嗰個，即係好似之前我哋上個禮拜係咁笑嗰個球場阿叔咁樣。喂，屌你真係好撚無聊啦！哇，其實牆紙呢樣嘢，我哋就算連冇電話連年代都知道有呢樣嘢。係，雖然個阿叔係好撚好笑嘅，我覺得係，即係佢撲街嗰一下咧係大快人心嘅，但係冇需要出現噶嘛呢件事，係咪先？人哋真係牆紙，有咩好搞咧？個問題係咁多年都仲會發生呢件事，係 OK 嘅，即係當新聞咁，當鳩嘢咁笑下 OK 嘅。即係想當年我哋人哋有牆紙，咪俾我牆人都一樣啫嘛。跟住就前兩日有個咩啊，搭巴士嘅有個阿叔嚇。喺度話人哋冇錢交租定乜鳩，關咩事啊？就係唔知關咩事啊！喺度大家兩條友鬥屌咁啊！個阿叔唔係個阿伯嚟嘅，個阿伯唔知喺個巴士上面播歌定播乜鳩啦，跟住播得好撚嘈，跟住條友走埋去同佢講，喂，可唔可以收翻細聲啲啊？乜乜春咁樣，咁唔係屌鳩佢嘅，即係純粹同佢講，可唔可以細聲啲？個阿伯即刻發爛啦，就喺度屌啊！喂，你係咪執法人員先咁樣？咁大家屌嚟屌去，跟住又喺度晒自己，話咩自己個女讀博士定乜鳩啦，又唔知交幾多家用俾佢啦，又話即阿 jo 咁樣，係都幾多呢啲喎，早排又係成日出現呢啲喎，係但其實係多咗呢類型，係成日出呢啲，一定本身發生咗冇人知，定係還是而家多咗人發達咗都好，而家多人拍低呢啲嚟睇嘅，反而呢啲仲好睇過正式啲新聞。都係嘅。即係好似以前巴士阿叔嗰陣時開始 YouTube 開始有啲片啊，係咯，嗰陣時開始慢慢又多咗呢啲，即係好日常發生嘅事，又其實好細埃嘅事嚟啫，只不過有個人搭你膊頭，跟住個阿叔又着咗啊，跟住又即係大家互相鬧下咁樣啫。但係就慢慢呢啲事就變咗可以做到新聞咁樣咯。多車 cam 呢個又係一大德政嚟，我覺得。都係嘅，車 cam 其實都幾好睇嘅。車 cam 好好睇，有啲幾好睇嘅。即係嗰個有我唔知係咪有個 channel 係淨係擺車 cam 喎。係啊。喂，嗰個好睇喎，嗰個車 cam 嗰個係。哇！真係覺得香港其實都好多馬路炸彈，我想講。係。即係以一個識得揸車嘅人嚟講。嗱，我想問呢個係一個，因為我自己唔識揸車啊。唔係我識揸車，但係冇車牌可以咁樣講啊嘛。係咪可以咁樣講？揸車，我相信係人都識。揸嘅，都未必有對機械有一定操作嘅認識咧嘅人先識揸車嘅，我哋識揸車但係冇車牌，咁當然啦，呢個世界有車牌嘅人出事嘅機率係大好多嘅，因為你有車牌所以有揸到車嘛。嗱，你唔可以咁講揸大膽車，其實你有冇車牌都可以揸車嘅，個問題係你會唔會犯法啫？調翻轉嚟講，你會俾人捉啫。你會俾人捉到就得啦。咁你當然有人揸大膽車，我話冇揸嘅。咁啊，我想問下。OK 啦。因為嗱，我淨係想問一樣嘢啫。即係你去日本啦，前排
都好前。多前排啦，有日本啦，揸車嘅時候咧，你有冇一上車就即刻燥底嘅感覺啦？冇，但係香港揸車嘅人多數一上車就扯火咯。我香港揸車都唔好嘈底， OK，但係其實香港揸車緊嗰張啲嘅。不過香港揸車，香港揸車嗰個燥底感係來自邊度咧？我冇咯。我真係唔明，即係有啲人係一上車即刻見到人哋road rage 啊嗰啲，係咯，點解會咁即刻嘅？撥鳩人喺度。係咯，即係見到後邊架車咁樣又加速懟埋懟尾咁樣咧，好近咁樣又喺度扯晒火，屌佢好冇！一陣間又 cut 線，一打燈即刻 cut 入嚟，又咩又喺度屌你老母點揸車咁樣？其實點解要咁燥咧？可能真係關你還是香港嘅揸車速度係比其他國家快好多？一來路窄啲咯，係同埋啲人係進取啲咯。進取，哇！你呢個字用得好好。快又應該唔算快嘅，但係即係會同你，你個反應要好迅捷咯。係即係有一個人，即係我早排即係有人揸車，我坐佢車，佢都話，即係佢都算係喺香港新手駕駛，佢都話，唉唔會打燈㗎啦，我打燈俾佢知道你想轉邊條線，人哋俾人 cut 線，我心諗唔打唔打得好易打得出事喎，老友。不過係咯，但係多數香港學車同香港揸車係兩個世界嚟噶嘛。係啊，即係學車學到嘅嘢喺揸車嘅時候，多數都用唔翻噶嘛。啊，呢個係嗰個咩啊？雙手揸，有幾多個真係兩隻手揸擺喺堂太度噶？我咯，你真係咁樣嘅咩？大部分時間唔係通常一隻手揸住堂太，另一隻手摸個人大髀或者揸個轆。爭係不過但係香港個自動駕駛嘅幾時有啊？因為我哋個忠實聽眾成日講佢其實本身諗住去考車嘅，啊，但係咧佢又話都就嚟自動駕駛，考嚟做乜鳩啊？但我相係香港路段自動駕駛好似好伏咁樣，係咯，會有陣伏味。我覺得香港啲路咁窄啦，啲車又咁密啦，係咯，即係好似早排好似唔知喺邊度睇嗰段片咧，就係嗰啲自動駕駛有部車咧，係就喺條應該高速公路定唔知公路咁樣啦，一路向前行緊啦。咁見到前面有架車喺度停咗喺度嘅，呢架車一路係咁向前行，佢又冇收油喎，一路向前行，跟住一嘢撞埋佢前面啲車度啊！跟住架車唔知反咗幾反咁樣啦，跟住啲人喺入面咁爬翻出嚟又冇事。我覺得不幸之中嘅大幸嚟嘅都係。但係點樣可以？我真係唔知啊！即係我見外國揸呢個 autopilot 嘅 Tesla 嗰啲咧，都好順暢喎。即係有啲我唔知係堅定流㗎啦，有啲 Pornhub 啲片咧係 autopilot，跟住隔離兩條友喺度砌到 destination 為止㗎嘛。即係好無聊。我諗一來同個路面設施都有關係，同埋你條路闊同窄都有影響嘅。OK，係啊，所以我就冇太大研究啦。不過我相信係有影響。同埋香港啲路路況咧轉得好快噶嘛，你咁多車咁密你忽然間有少少嘅改動又成咧，咁你即係好多時啲即係啲 autopilot 呢啲嘢咧，你唔出事就冇事啫。但係你飛咗去咯，會係咯，但係你一個即係好多時啲嘢一失控就嚟㗎啦嘛，就完全失控晒，就炒到可能即係死都唔出奇㗎嘛，係咯。唔係香港嘅交通失事率其實都應該唔算高啊，咁多車。即係起碼我唔知啊，冇睇過數據啊，所以我唔知啊。應該都唔算好多啫，我諗應該話。乜嘢啊？香港嘅炒車機率，你睇車 cam 嗰個 channel 都咪因為逆線行駛得多咯，而家呢排。即係嗰啲調轉，即係 GTA 式揸車啊！即係如果你有聽眾係玩開 GTA，你一定會逆線行駛噶嘛。因為唔係應該唔係逆線行駛，你係唔會跟個路面情況去行車咯。唔係喎，我覺得逆線行駛個速度感正啲喎。即係有對頭車咁。有對頭車點樣？係對頭車嗰個一上一落嗰下，哇嗰下咧係 high 啲噶嘛。同埋即係GTA 嗰啲通常美國嚟噶嘛。咁都右上左落噶喎，啲係。
係嘛？啊就唔係香港左上落咁逆線。啊你平時揸去揸左邊，唔緊要啦，照揸啦，屌咁啊，係 high 啲嘅我覺得。有冇人玩 GTA 係會停燈啊？有我睇過有應該真係有睇過 YouTube 有啲人真係揸住架車喺度跟住啲燈位啊，跟住點樣轉啊？我唔記得係咪 GTA 定係 Cyberpunk 啊，應該是打隻 game 啊，仲要一定有守規則嘅。係嘛有人真係好守規則咁樣去玩啲 game 咯。 cheat 啊，又咩跟交通規則咁樣，啊跟馬路係咪斑馬即係線咁行啊？你個路段最多行幾多啊？咁嗰啲都跟埋咯。但係如果咁樣就好 simulator 噶咯喎，即係好似嗰啲模擬器咁啊樣 Euro Truck 嗰啲。不過講開又講 GTA 6都唔知幾時出。有㗎啦，有㗎啦。等多1-2年咯，應該有啲機嘅。不過而家我想玩嗰隻我之前對 Assassin's Creed 都冇乜感覺㗎。而家我見到有離座出翻嚟，我有啲想玩嘅其實。坦白講，呢個係佢 A.C. 今集 A.C. 係唔知咩啊？係咪有啲咩 Origin？佢係咩 Origin 嗰個定係咩？咩啊唔係 ？Shadow 啊嘛呢集。佢係邊個 system 嘅？應該 Origin 嗰邊，係啊即係，Origin 類 RPG 咁樣啦。啊，啲人話我冇認真研究過，因為係咯。但係啲人就話咩啊？佢今次個銷路都 OK 啊嘛。係咯。暫時睇我睇數據係咯。我睇就好似同埋 Dragon Age 就唔係話爭好遠咯。好似都未玩喎，嗰隻咩逼人切即係人切柒嗰隻啊嘛，嚇即係嗰啲點樣揀嘅 option 都係要變性啊嘛。最後都係要變性噶嘛。即係硬食㗎，你要冇得揀㗎。一坐低就 non-binary 啊嘛。啊，跟住 so I'm a non-binary 咁樣嗰啲咯。其實香港好似呢個風氣係冇咁勁，外國反而勁好多。咁係嘅，你香港你有幾可見到啲彩虹佬咯，係咯，彩虹頭啊，紫色頭，一邊鏟青，跟住呢邊啲頭髮勁長啊，跟住有啲就紫色頭烹頭黑皮肥婆啊嘛。嗱仲有啲係咩？有啲個樣一睇就知係男人嚟㗎。你睇個樣係一定係男人嚟，但唔知點解有對波喺度嘅。係。跟住個心口有執毛喺度嘅。好，你明唔明？我資訊量太大啊，好複雜啊，一睇都覺得。你有冇聽過一句算唔算成語咧？唔算成語嘅，應該都算啊！嗰啲叫咩咧？乜嘢啊？嗰啲叫咩咧？即係心口執毛嘛。嚇！殺人唔使刀啊！即係暗示呢個人心口執毛嗰個男性荷爾蒙好撚勁，咁啲肌肉量應該好撚勁啊！就即係暗示佢好撚大力㗎。啊！但係其實我見過幾個心口有執毛嘅，以前嘅幾個 friend 啦，心口就有執毛啦，咁唔係成執毛，即係成個鵝佬嗰啲咁樣成執毛咁樣稀疏咁嘛，有啲毛位。即係啲稀疏嘅毛，其實佢個人都係偏向大嚿啲喎。啊！真係大嚿啲喎，啲人係。可能真係因為都一啱嘅，你鹹性男性荷爾蒙係會點講啊？係會多啲毛髮噶嘛？咁理論上相對上係會係。但究竟要啲毛多到點樣先可以真係殺人唔使刀咧？睇你點殺。星星咁樣咯，多到星星咁撚樣，大佬一巴打埋都暈撚咗啦。唉，即係唔知咧。我而家近排最想玩都係 A.C. 多啲，A.C. Shadow， 因為有黑人啦，第一件事。我睇嗰啲有得 game NTR gameplay 就中規中矩咯。咪就係係之前嗰幾集咁樣抄完換翻啲模組落去你話係啊嘛咪好？你話係咪好有咩突破又冇乜嘅？但係你始終呢啲大廠 game 咧，係你好難話啲即係會差到話喂冇人買冇人玩咁樣噶嘛。點都有一班死係嘛？忠點都有啲即係點都有啲死忠會埋單噶嘛。係我唔知你係咪咁啦。我而家咧個人老咗咧，睇咗 Steam 入邊啲 game 咧，唔知點解咧佢一出翻嗰啲咩舊 game remake 咧，或者係啲舊 game 搬翻上嚟咧 ，PC 平台咁樣擺翻上嚟，哇好撚想買喎啲 game 突然之間。
早排即係見到 Capcom 嗰啲啊見到有係喎啲以前細個玩啲鳩 game 咧，我唔記得有隻係有粒波 3D 嘅 game，有粒波跟住喺個天空度跌落嚟咁樣嘅，跟住有個場景，比如個粒波係碌嚟碌去，但係你唔可以碌落街，碌落街就輸嘅 OK，咁樣咯。跟住我想買翻嚟玩，但我見到成好似80幾蚊，又唔係好捨得買係咯，咪即係持觀望態度咯，變咗。啊。但係嗰啲 game 我係加晒落 wish list 度嘅，但係我係，因為佢又貴啦，但係又好想玩翻去以前細個見到人哋玩，自己冇得玩咧。我知你講邊隻。係啊，嗰陣時應該中學時分咁上下咯，隻 game 玩嘅時候。夢醒時分。嗰陣時唔使錢嘅，個 game 係 official 唔使錢嘅。我好記得，跟住我記得。係嘛？跟住依家咧就要80幾蚊，所以我覺得就唔抵啊。你咪玩嗰隻推個波上山嗰隻咯。唔係推個波上唔係山我話你玩嗰隻咯，算咩啊？玩嗰隻啊，即係樣樣嘢都拱翻你個波落去下面嗰個咧，即係好似 Chain Together 嗰隻咧。冇玩過喎呢隻我。好之前好多人挑戰嗰隻，即係喺個斜路度係咁推粒波上去嘅。唔係，有個人喺個缸入邊嗰個嘛，有個。係啊，哦，唔係啊，之後出咗一隻就係推個波上山嘅。我推波上去又冇玩啊。嗱嗰個即係喺個缸入面嗰個就有玩過。嗰個好難玩喎。哇！嗰個真係玩到抌 keyboard 啊，大佬嗰個。爛手掣啊！我玩到。上去見到個天轉咗色，變咗上太空咁滯啊！跟住一嘢跌翻落去，哇！真係即刻，即係唔想玩嘅，即刻刪 game 咯。唔係好心佢，但係其實呢啲 game 咧係佢都係成扎嘢塞晒落去之後，就咁加個人落去，嚇！即係低成本製作。而家 indie game 係好玩好多嘅。佢即係佢隻 game 嗰個 idea 同埋啲操作好簡單嘅，但係好玩啊嘛。係。因為好似以前有隻 Flash game 咧，鹹濕圖唔係鹹濕圖人啫，冇歌星戰隊。唔係有個田徑 game 嘅 WSD 啊撳掣嘅，跟住個人好似甩繩馬騮咁樣，完全唔知要控制啲點喐嘅，喺啲手腳咁，係你行下唔知隻腳唔知揈咗去邊度啊，跟住隻手唔知揈咗去邊度啊，跟住成個人就攤咗喺度咁樣咯。而家啲 game 我係覺得係點講咧？而家啲 game 唔係唔好玩，但係好似冇乜，唔知係玩得多定點咧，即係冇乜原創性咯。我覺得佢大廠 game 出嚟出去都係嗰啲㗎啦。不過而家 indie game 嗰個世界又好玩好多。啲人肯去冒險試下新嘢啊嘛。係啦，你好悶咯！而家啲 AC 咁多你大廠你就本身因為即係你已經有個方向啦嘛隻 game，咁你有個方向啦，咁你隻 game 又用翻，唔好意思啊，即係可能淨係用翻你以前嘅 game 嘅 system，再去加啲嘢改啲嘢咁樣啦，咁咪繼續出咯。咁但係即係好似摩亨咁樣，你玩嚟玩去都係對隻怪咁斬嚟斬去。我唔係扮勁啊！老實講，我真係唔係扮勁啊！亦都唔係話懶有性格什麼啊！我對新一集嘅 Mon Hun 咧，我真係完全提唔起興趣。即係其實由 World 咧，唔係 X，即係佢出3DS 定 NDS 嗰陣時咧，我已經係冇追嘅。我真係完全係冇追，淨係玩到我聽到佢音樂已經唔想玩啦。我係去到零興趣，可能真係以前打得太多啦。以前有一期咧，我好記得咧，就係Monster Hunter 有 PSP 啊嘛嗰陣時，二咯嗰陣時嗰隻，我唔知二定乜啦，我唔記得咗啦。咁嗰陣時咧係有一期百佳有一個遊雪魚事件噶嘛，即係啲雪魚咧就唔係都係雪魚嚟嘅，魷魚嚟噶嘛係，但係咧佢有好多油嘅，咁食完啲人都要屙到撲街嘅。佢嗰陣時咩嘛？以前銀雪魚好 cheap 嘅，跟住慢慢搞下搞銀雪魚一塊已經成嚿水咁滯㗎啦嘛。跟住入咗啲油雪魚翻嚟又係好平㗎嘛。平嘅，但係你煎到成個 pan 都係油嘅，跟住你食到都係成口油嘅。咁我嗰陣時咧係誤食咗啲咁嘅油雪魚啦，咁當然我都係受害者之一啦。咁食完之後咧，咁你屎忽喺度滴油㗎嘛？屙油啊嘛。咁你屙完第一浸之後咧，跟住其實你有冇 feel 到個屎眼粒粒地咧？咁啲油滴緊出嚟㗎嘛？你再俾啲力嘅時候，佢擠啲油出嚟㗎嘛？咁嗰陣時我做咩咧？就係攞部 PSP 入去打呢個 Monster Hunter。係
作隻喺喺度打啦。我唔知嗰陣時係咩啊？係咪有啲咩上位乜鳩嗰啲咁樣咧？啊我唔知個機，我都唔記得咗個機制係點啦。咁之後喺度重複狂打嘅大怪鳥定乜鳩我唔記得咗啦。嗰期定黑狼鳥我唔記得咗啦。咁上緊嘅嘢啦，跟住我喺個屎塔度踎咗差唔多3場，打咗3場，每場45分鐘啊嘛。咁上緊啦，我打完出嚟之後，我參透咗呢個世事。咁 Monster Hunter 真係好撚無聊呢個 game，係無聊到你係咁喺度砌完啲裝之後，我仲打埋嗰啲咩金銀火龍嗰啲咧，即係佢金火龍個盾咧係成個曲奇餅咁樣樣噶嘛，啊係咯，即係物理係最高攻啊單手劍嚟。啊！我已經打完嗰個嘢之後，我覺得真係好撚無聊，係真係好無聊。即係我有期待過下一集嘅，但係我睇人玩之後，原來都係咁，冇分別。算啦所以呢類 game 都離唔開係咯，打怪拆裝拆素材。嗱，跟住到 World 嗱，佢哋啲人話有古仔啊嘛，但係個古仔其實都我唔覺得咩咁吸引咯。World 個古仔其實好簡單嘅㗎，咪就係揾到龍，跟住係揾到龍，跟住條友跟住嗰個唔知村嗱，我冇睇古仔啊，嗱，我純粹定咩團嚟俾長啊我估下古仔先。嗱，我冇睇，我 World 係冇睇過古仔㗎，我就睇屈仔屋企打嗰陣啫，唔係打嗰陣係睇佢打嗰一陣。啊！我估下古仔啊，打佢一陣。可能有個地圖啦，可能係得一個島啦，或者一個平原咁樣先算啦。係咪有一個自然災害出現咗？然之後就發現嗰個自然災害係某一隻龍出嚟嘅。差唔多咁嘅嘢咯，屌應該。我唔係好記得個故事，我記得最 last 就係嗰個我都唔記得條龍叫咩名，有個團長定乜嘢嘅，即係即係手空拳走一條龍。係嘛嚇個團長最即係開頭講到佢好勁啊，又唔知點樣傳說中嘅勇者，類似咁嘅嘢啦，跟住最 last 就咩咯，就推俾個主角打咯。OK，跟住佢自己唔知走去邊度救其他人咁樣之類啦。即係我都賺夠啦，時候俾人賺下。跟住到你打完啦，佢又先出翻嚟同你講，做得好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咯。咪俾機會你後生仔上位佢啊！上位啊！係咯，佢俾機後生仔上位喎，想點啊？算啦，冇啦呢啲，幫手打下咪幾好咯。係幫佢手救嗰啲人咯，啲人唔使救而家。有佢啦。唔係你唔救啲人，就好似嚴柱大哥咁啊，係咪先？又要頂住班友，又要打一隻嘢死得埋，跟住啊！我唔知你哋嗰個心態有冇改變啦。我而家就真係改變咗好多，即係真係改變咗勁多而家。邊方面先？打機個心態。打機方面咧，嗰個待人、嗰個做人處事嘅心態都改變咗好多。咁都正常嘅。即係冇以前嗰團火啊！即係啱啱同隔離屋吹水，哇！18歲出嚟翻工嗰陣時，一定好撚有骨氣啦，一定好撚熱血啦。而家冇，而家已經去到過得一日得一日嘅感覺。嗰陣明白咗個現實之後，係要低頭嘅。係咯。喂，嗱，我希望呢一集有新嘅聽眾聽啦。如果冇有嘅話，可以同年青人講一句：翻工係賺唔到錢嘅。我可以話你聽。翻工係可以某程度上改善你生活現有嘅生活提升少少，咁當然你有家底係另作別論啦。你冇家底嘅咧，我覺得咧真係唔好喺度嘥時間。坦白講，因為你如果去到呢個世界任何一個地方都係翻工嘅話咧，咁你不如去呢個世界任何一個地方翻工啦。香港嘅工作環境唔係特別好，係咪先？又唔係特別多錢，係冇乜需要嘅。即係唔係話同我爭唔爭飯食嘅問題啦，我又唔計有人同我爭飯食嘅，老實講。可以就咩咯？可以就趁後生自己揾到嗱，真係咁好彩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就放手搏下。呢個係核心喎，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因為我以我嚟講啊，咁多年嚟咧，我係未揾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嘅。即係我就係講工作啊。其實唔係興趣有嘅，其實唔係咁簡單呢樣嘢真係。好撚難啊！你揾到即係你如果後生，你又可以揾到一樣自己中意做嘅嘢，而又可以賺到錢嘅，其實係好彩咯，真係只可以講係一件好難嘅事嘅。因為大部分人都係即係好多時好被動嘅。你讀書
你就逼算不得已。係啊揀咩科最後出嚟做乜嘢，係一條龍咁上都係咩㗎啦。咁你讀你讀 programming 嘅，咁你最後出嚟都係做翻 IT 狗㗎啦。咁你讀工程嘅出嚟都係做翻工程佬㗎啦。咁你好少會讀完工程之後無啦啦忽然間忽撚咗咁走去，我想做律師咁樣咁走去做律師㗎嘛？你唔可能嘅事㗎嘛呢啲。係咁係咯，即係所以如果你後生可以揾到樣自己中意做嘅，咁咪搏下咯，放手搏一搏先咯。真係好撚難，我覺得。啊，即係你揾一樣自己有興趣，即係其實唔係點咁講。香港呢個地方咧，你看似好多選擇咁樣，但係其實冇乜選擇咯，因為你得一條路可以揀嘅啫，就係才智咯。只有才智你先做任何嘢啊嘛，一係你就乜都冇。啊，但或者咁 once 你講啦，當你翻咗工嘅時候，其實你發現自己冇乜選擇。一來香港嗰個市場細啊，即係你嗰行業好狹窄，好多嘢都你可以揀到做嘅好少咯。係同埋大家個當年家長嘅 expectation 或者大範圍嘅 expectation，成日都話醫生律師你有冇 expectation 先？你生咗冇㗎，而家冇啫。我可能係咯，你會唔會叫你個女做翻係你而家做緊呢份工啊？唔會。我睇下佢中唔中意咯，就冇人一定唔會。你自己中唔中意你而家呢份工先？我頭先講緊咩㗎？咪專心啲啦，係行開下先。行開下屙屎啊！你咪話冇嘅，唔係，其實嗰陣時做節目到依家做節目我都 OK 嘅，我都幾中意咁樣鳩噏下、廢噏下咁嘅位嘢。你最中意啦。係唔係你冇嘢做啊嘛？即係我覺得係唔吹水個人係冇咩好撈咯，唔係冇咩好撈嘅，即係我覺得吹水仲有意義嘅翻工啊！翻工係一樣毫無意義嘅行為嘅，悲哭聲啊！即係除咗對自身生活條件有提升之外，生活條件有提升之外咧，冇㗎，翻工係冇任何意義嘅。翻工所以我覺得係冇需要話。所以翻工都係想口水吹啫。所以我覺得係冇需要話。唔係翻唔翻工口水吹係。唔係翻唔翻工口水吹係。如果可以周圍吹水就冇需要。如果可以周圍吹水就冇需要翻工咯。啱唔啱先？啱唔啱先？我寧願係。即係我寧願係。狀態吹到。吹水嘅狀態吹到。咪工作可以唔使翻工就更好。咪工作本身個性質係好無聊嘅，你翻咩工啫？翻嚟翻去咪對住 Excel 表。有咩可以做嘅？冇嘢可以做㗎。有咩可以做嘅？你對住 Excel 表啫嘛。冇嘢可以做㗎。你對住 Excel 表啫嘛。好睇工種嘅，咁不過喺香港，大部分工都係 Excel 表。九你喺文，屌，你喺 office 做嘢嘅。屌得 Excel 表同 Word 最多咪俾埋個 Outlook 你。屌得 Excel 表同 Word 最多咪俾埋個 Outlook 你，仆街。你有咩可以做啫？嗱，有冇得嗱？我想問，你有咩可以做啫？嗱，有冇得嗱？我想問，嗱，我就係問你，問你翻嚟啦。有冇計過你總數？嗱，我就係問你一個問題，你有冇計過你總數花喺人生入邊花咗幾多時間啊？喺 Excel 表度 Outlook 同埋 PDF 度。我都唔知喎，但係應該啊，應該唔少過自己人生嘅，我諗4/5時間啦，應該。唔係我諗，如果總計啊，對住唔係我諗，如果總計啊，對住 Excel 啦、Word 啦、Excel、Word、PDF 同 Outlook 咧，即係可以籠統啲，即係 email client 啦嚇，即係可以籠統啲咁講。都3至4年嘅時間。我諗應該計埋埋都3至4年嘅時間。即係而家翻工講下打咗10年工啊，即係而家翻工講下打咗10年工啊，10幾年工啊，已經做咗。我諗8、9成時間日日翻去都開個 Excel 先㗎。
同埋個人越大越唔想瞓覺，翻工。同埋個人越大越唔想瞓覺，翻工呢樣嘢。唔係你瞓，好辛苦啊！即係早咗。唔係你翻工即係早咗瞓咧。呢個好正常就唔抵嘅諗法嚟嘅，嘅。係真係好撚唔抵嘅。但係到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好後悔。唔係惡性循環。但係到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你又知道你第二朝諗，唉，今晚但係其實你早瞓啊，跟住到個夜晚，唉，又唔撚想瞓喎。真係好痛苦，真係好痛苦。有一時光倒流翻去翻學嗰陣時，唉，如果有一時光倒流翻去翻學嗰陣時幾好你話？唔係你喺度唔係小學我都 OK 㗎，唔係你喺度唔係小學我都 OK 㗎，誒小學中學都冇所謂啦，誒小學中學都冇所謂啦，大佬，小學最唔好翻工得㗎啦，大佬。做咩咯？即係頭先講緊即係香港嘅可以俾你選擇到做嘅工作嘅種類好少咧。其實好多時係因為一來市場細啊，同埋好多時你受到其他人嘅嗰個選擇啊，同埋佢哋嘅建議影響咯。有時咧，可能你想做一啲即係可能喺香港唔係咁 common 嘅行業啦。咁有啲人就一定會同你講，唉，你呢啲黑色嘅一定唔好諗啦，咁嗰啲咧。黑食嚟。好多時係因為可能即係嗰啲人佢根本上對呢個行業冇認識，佢亦都唔知道有啲咩方法可以揾到錢嘅。同埋最主要都係睇錢嘅啫。啊，其實都係。所以有時即係呢啲嘢，你需要自己去做功課咯。你要對嗰個行業有一定認識，咁你先至可以有辦法可以去都唔好話賺錢啦，起碼揾到食先咯。其實我覺得而家已經好過以前。其實我覺得而家已經好過以前。資訊發達過我哋以前。而家個資訊發達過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好多啊。因為你有時睇 YouTube 咧，定睇下其他唔同嘅 IG 定什麼咧，你碌下會碌到啲奇怪外國同埋你依先有嘅嘢。即係其實喺網絡上賺錢係易咗嘅，即係因為好多時好多嘢可以放到上網賣啊，或者你可能某一樣嘢，即係某一樣嘅專業你好。即係有一定涉獵嘅，你可以做到一個課程出嚟啊，咁去放上網賣錢咯。係，喂嗰個咩 Brian 嗰個咧，喂嗰個咩 Brian 嗰個咧嚇咩喺咩入在日本住嗰條撚屌啊！嗰條友都整個唔知咩兩性關係課程出嚟啦。嗰度鬥咗10萬10皮嘢喎！我就唔明點解我哋嗰陣時個節目質素咁撚高，我哋嗰陣係非時政節目入邊最高收視嘅一個，我哋搞唔到嗰個，我哋搞唔到一個獵奇課程出嚟呃人錢，係咪？sorry，唔好呃人錢，係賺人錢，sorry。我覺得呢個世界，唔好話呃唔呃先嗱，我覺得呢個世界唔存在呃錢嘅。我覺得呢個世界唔存在呃錢嘅。老實講，即係嗰啲咩 WhatsApp 詐騙嗰啲，你情我願咁啊，大佬啊！我覺得就你誤導到去人哋去俾錢你嘅，或者你嗰件商品係誤導咗人嘅，咁就我覺得就真係呃咗人錢咯。呃錢真係我唔知啊！呃錢真係我唔知啊！我唔知，總之你求其 provide 到啲嘢出嚟就即使係鳩屎嘅，其實都唔算呃錢啦。算嘅。嗱，嗰度食嗱，啲兩性關係課程你上撚。嗱，嗰度食嗱，啲兩性關係課程你上撚完嘅係咁。呢啲課程即係大家都大概知啲內容講乜嘢㗎啦。嗱，我唔係話有啲咩宗教課程冇用啦。嗱，我唔係話有啲咩宗教課程冇用啦。跟住有啲唔知乜嘢咩聖經研讀班啊，屌嘅，或者係唔知咩，就係總之嗰啲咩有宗教成分嗰啲，你上撚完咪係咁樣樣。佢都 provide 唔到啲咩俾你㗎，佢都同你講神愛世人嘅啫，鬼唔知神愛世人。最後結論就係神愛世人，係神愛世人咯。咪咯，屌你有咩可以做啫？咩神會寬恕你咯？但係其實佢冇 provide 到啲咩俾你㗎。啲宗教相關，即係有宗教內容嘅課程啦。
好多時佢提供俾你嘅未必係知識上嘅嘢嘅，心靈心靈上咯，係咯。唔係嗰啲網片都係心靈上嘅嘢，即係唔係嗰啲網片都係心靈上嘅嘢，即係我扮查你，我係咯，俾人綁架，我扮王子，即係走嚟呃你，喂，我俾人綁架，快啲過10萬蚊 Bitcoin 過嚟幫我救命咁樣。係咯，最後因為咩嘛？原來對方係假嘅，咁就人財兩失咯，係咯。但係仲有人上當喎，實有人上當呢呢啲咩啊？唔係你自己有冇你有冇中過呢啲先？其實你有冇試過中呢啲先？喂嗱，即係我想講，我連喂嗱，即係我想講，啊，我哋我哋屈仔咧，咪成日收埋嗰啲哦，嗰啲女人，嗰啲咩可以大陸拼聊天音女人嗰啲嘅，你在香港哪裏啊？可以聊天媽啊，或者係嗰啲大波妹咁樣。我到依家，我近呢1年啊，係呢排反而冇接觸多咗嗰過一個咯。啲呢排反而多咗嗰啲咩群組啊，咩惠康係咯優惠係咯群組啊，嗰類咯咩 Sogo 優惠群組啊，或者成日嗰啲咩假嘅材料嘅材料你有個冇收過包裹啊，有個包裹你唔知喺邊度塞住咗，要俾錢先至可以運到落嚟啊！或者咩郵政局啊嗰啲咁嘅假嘅 message 咯。唔係而家最多係咩？唔係而家最多係咩專咩科醫療咯打嚟。我反而冇喎呢咩啲，專科醫療咯，我係未打嚟試過。咪電話好唔知邊撚過嚟反而啊問你有冇全身電話好少聽。反而講咩？嘛？咩問你有冇全身檢查嗰啲咯？反而講咩香港預防協我係冇會唔見咗，接過呢啲真係係咩？啊冇接過。香港預防協會以前成日都接過。係咩？香港預防協會以前成日都接過話。預防協會預防協會，但係條友讀撚到，我真係條友讀撚到我真係預防協會咁樣，但係而家唔見咗啦預防協呢排會。專科醫療咯，係咁打嚟專科醫療問我有冇做。呢排專科醫療咯，係咁打嚟專科醫療問我有冇做全身檢查。但我真係好耐冇做過全身檢查。係咯，但我真係好耐冇做過全身檢查。都要㗎啦。我係由呢個以前咧嗰個。我係由呢個以前咧嗰個咩啊？以前學健康檢查校咪有嗰啲乜鬼？嗰啲就咩啫？係咯健康檢查做完好嗰啲之後基本嘢啫，嗰啲就。俾人除。即係自從小學除俾人除褲彈人打條賓州之後，但係佢唔係之後就冇再年年都要驗過驗㗎嗰陣時，我記得。隔年嘅好似。隔係咯，隔啲單數定雙數先？下隔年隔年隔年一次嘅。係咯啊咪有條友除一除喺上環嗰度睇條賓州咁樣，跟住休翻埋佢。我係喺西環咯。我唔記得我喺邊度。我喺西西環環咧，應該係西環。我記得我以前你近小學就柴灣咯，我記得。我喺西環嘅，喺我中學唔記得咗咯。喺嗰個華明對面咯，華明對面咯。柴灣就好近嗰個撈麵嗰度咯。柴灣就好近嗰個撈麵嗰度咯，即係你以前成日食嗰度咧。我都好耐冇食。食入啲嗰間啊嘛，入啲有間唔知食入啲嗰間啊嘛，入啲有間唔知食咩魚柳包嗰條友，有同事食撚完魚柳包食到屙到撲街我入去試下嘅，我入去試下嘅。點會咁？冇而家都即係係我唔知點解，即係好難食咯，而家啲嘢。好難食咯，而家啲嘢又係。有個人老咗嘴刁咗，越嚟越難食真係難食咗。有個人老咗嘴刁咗，定應該係還是真係難食咗難食咗嗰啲嘢？我真係唔知。咁你依家好氣餒，而家我發現要揾一間好食啲嘅嘢。好氣餒而家，我發現要揾一間好食啲嘅嘢。咁你依家啲嘢成本貴咗嘛？你要控制成本係得幾個方式嘅，一係減少個量，一係就將嗰個食材個質素再降低啲。咁係呢幾樣嘢最容易可以入到手嘅啫。我而家係想揾一間嘢係食晏落可以打一打。我而家係想揾一間嘢係食晏落可以打等嘅，我唔知你哋有都冇咯。嘢有冇一間？我唔知你哋有冇攞嚟打嘢，有冇一間食嘢攞嚟打冇等？喎，都有一係間嘢。即係嗰1個鐘頭可以打等你先。即係你長期喺嗰度，係日日都食嘅即係你長期喺嗰度，啲人打個照，日日都食嘅，食到啲人打個照面，喂，知你食咩？又係乜乜啊？又係誒咩啊嘛？又係五香肉丁炒飯啊嘛？好，以前好多啲就阿叔擺低咁樣。一入去，以前好多啲阿叔係咁噶嘛，照狗啊！一入去同嗰條友打個聲招呼，係咪照我狗啊？我都覺得嗰啲人幾犀利照狗坐低即刻嘅，嗰啲即係喺嗰個餐廳入面嗰啲人可以記到咁多個客，
即係見到咁多個熟客仔，佢平時食開乜嘢都幾勁。不過我覺得係咯。我近期食咗一個五香丁炒飯好撚難食啊！我近期食嗰個五香丁炒飯好撚難食啊，得啦唔係，佢而家係成兜炒飯入邊咧，街度咧，唔係佢而家連你話得兩佢而家係粒嗰個啊撲街度咧，五香丁都算啦，得2粒五香丁都算啦。生菜都係佢連嗰啲生菜都唔撚切俾我咯，咁即係得撚生菜飯都係得3條，飯同蛋嘅啫喎。係加咗色嘅同埋飯，同埋啲油喺度，佢五香丁油喺度加咗色嘅嗰飯咯。啲油都慳啊！唔係嗰啲佢啲五香丁嗰啲油都慳啊！唔係五香丁啲佢係即係屌你老母揚州睇就知個炒飯啊色唔係五香丁啲色嚟，好撚紅噶嘛！加色就算。撲佢個街，佢應該倒啲老抽落去咁啊加色就渣啲算啦。啦真真係好撚亂嚟㗎啲嘢食茶記嘅真係好撚難。而家我都唔明點解仲有人食茶記嘅，真係好撚難食。嗰間正正常常好食嘅茶記都好難。嗰間正正常常好我話真係食嘅茶記即係都好難，如果頭先有一係咁講，就成劈蒸倒出嚟嗰啲飯咯，一係就成劈蒸倒出嚟嗰啲飯咯，乜咩滑蛋茶記嗰啲乜春飯嗰啲，嗰啲乜咩滑蛋乜我嗰次就係春飯嗰啲屌成俾劈蒸咁點咗一樣。間，佢話滑蛋唔知乜乜飯，我開頭以為即係好似蛋包飯或者有個起碼有個蛋同嗰個材料。蛋咯，屌點解原來滑蛋係嗰劈芡嗰個叫滑蛋？係啊係啊，透明嗰隻啊嘛。係啊，有劈蒸嗰隻啊嘛，透明嗰隻啊嘛。依家見親嗰啲滑蛋通常都呢只嚟嘅。就 fit 咗啦嗰次就。不過其實我唔明滑蛋呢個係邊撚個諗出嚟？不過其實我唔明滑蛋呢個係邊撚個諗出嚟蛋你都慳，屌你老母！隻蛋你都慳，屌你老母人！渣嚟啫，你講。係咪人渣嚟先？你講，即係我寧願你隻蛋啊落勁多油。即係我寧願你隻蛋啊落勁多油去炒，你都唔好屌你老母揾啲哇嗰度水溝埋蒸水蛋咁樣。嗰劈蒸水蛋都仲有，雖然冇乜技巧添。唔係蒸水蛋都仲有，嗱雖然冇乜技巧蒸水蛋，但係起即碼睇得出係主要成分係有個蛋喺度，有個蛋啊，同埋蒸水蛋溝嗰個水其實都係有個蛋喺度。都好食嘅，都係。我屌你老鼠！你嗰個滑蛋，我屌你老鼠！唔知你嗰個滑蛋咁樣，一劈唔知鹽加水咁樣，即係你唔好同我講雞湯嗰啲 bullshit 啦，一定唔係雞湯啦，屌你老母！落去。因為鹽水嘅，屌你老母，撩隻蛋落去，跟住求其整翻個芡，打翻平嘅兜嘢倒翻出嚟。你可唔可以蝕收錢？咁你仲係咪人？你好唔好意思收錢？退錢，對得起我們嗎？退錢。而呢張圖都幾外上，我幾中意用嘅嘢。好啱你啊！我都幾明外上，我幾中意用。後尾呢頭就啱你。點解我一定係？唔係唔係點解我一定係識你咁多年你激動啊！激動又即係惱羞成怒嗰啲人。唔係，其實我係，即係只能接受唔係佢款其實我係嗰一款咯，你係。我都係好，我心唔係我都係好，我我心入邊咁樣現啫。實真係好，我現實我唔會咁樣做。對得起我媽，我現實真係好笑，突然之間大叫，對得起我們媽退錢咁樣。佢正常好笑又我真係好少會嘅。即係心入邊做嗰個場景出嚟就。係，即係心入邊做嗰個場景出嚟就唔會咁做啊。即係我冇嘢好講。法官大人，唉，唉，如果你未睇片喎，今日唔係啊如果你未睇片而家10:88，嚇，10點8㗎，屌！過咗個鐘。 10點8㗎，屌！好撚耐啊咁撚耐啦。啊吹吹水有幾耐？噏幾句又過咗去啦啲時間。都係。唉，最後一集啦，都係。大家揮個手。唉，最後一集啦。我有冇揮大家揮個手啦個手咧？即係等於我哋第二集話 K 你睇下。話出樣啊嘛？你話第二集，你話出樣啊我好記得第二集嗰陣時候，話你話出樣都唔知大家下邊有冇着褲噶啦。係台下邊都唔知大家有冇着係我而褲。家都冇着褲啊！係我而家都冇着褲啊！你。我哋嗰陣時後期嗰啲節目都唔知去晒邊。我哋嗰陣時後期嗰啲我真係我要節目都揾翻，唔知我真係唔知佢有邊。我記得係有 save 低嘅，不過我唔知 save 咗喺我哋邊。得翻前嗰幾集咯，我好似去到我記得翻前嗰廿幾，集咯，我覺得好似有。好似去到唔知十幾廿集。河童嗰集咯，我覺得好似有。唔記得。我哋有冇做過50集咧？我哋有冇做過50集咧？ ？Drive 咯，一個星期一集，好似一個星期一集，好似我做咗年幾樣我哋。應該都有啊。我做咗年幾嘅我哋都唔記得了。唔知啊，算啦，今日呢一集當最後一集啦。唔知啊，算啦，今日呢一集當最後一集啦。拜拜。好，就咁，拜拜。